我就怕佢要人道毀滅啦，跟住就買咗佢翻嚟啦。跟住咧就發現，原來佢係1月9號生日嘅喎，即係我9月1號生日，佢1月9號生日咯。Hello， 好耐冇見啦，好耐冇去你度食嘢啦。AI 概覽，係我曾經係一個 Apps 嘅8大主播，所以我國語好好㗎。其實啲人成日問我點解國語咁好咧，我就喺度諗，因為我小學啦、中學嘅時候都係有學過普通話嘅，跟住同埋我嗰陣時又特別中意睇嗰啲台灣嗰啲偶像劇啦，好中意羅志祥啦，好中意黃心凌啦，跟住就學咗好多唔同嘅即係講嘅語言啊、語氣啊咁樣。嗰陣時都係講國語咧，就好似台灣人嘅。係啊，係啊，阿好同寶貝好靚。寶貝依家越大越靚咯。我發覺咧，狗仔咧一開心咧，即係你個生活係開心咧，只要開心咧，就係好，即係會越嚟越靚咯。UP 唔係啊，我唔係，我有做過，但係我攞8大主播咧就唔係喺呢個 Apps 咯。我唔知可唔可以提咧？嗰陣時因為做直播咧有好多禁言嘅，有好多嘢係唔講得嘅，所以就我覺得 IG 我唔知啊 ，IG 就唔知啦。呢時好搞笑。哦，偷錫我，偷錫我，有啊，我都好中意睇啊。惡作劇之吻，因為以前喺朋友方面有好多唔好嘅經歷，其實一定有嘅。但係你大個咗之後就會發現友情嘅珍貴咯。因為其實我前排純粹廣場啦，其實我唱過一首歌，係俾一個好好嘅朋友咧。其實佢已經走咗噶啦，就自己諗唔開走咗啦。但係其實我真係同佢好好朋友，我同佢係好細個開始就已經係識噶啦，識於呢個微時。跟住就，但係嗰排同佢一齊就發現唔到佢係有呢啲唔開心，跟住就當發現到嘅時候就太遲啦。跟住就其實唱嗰陣時都有少少想喊嘅。唱《相愛6年》嗰陣時，跟住唱到我肯交換去做你嘅時候，哇！嗰啲回憶就湧上心頭。我係一個好易喊嘅人，都算係。我喺親情啊、友情啊，同埋愛情啦，同埋狗仔啦，狗仔呢啲戲咧係特別容易喊。我係好易喊。係超級易喊嘅一個人，即係有陣時咧，我之前啊同男朋友嘈交啦，好耐以前，跟住咧佢問都唔知你喊咩，跟住勁衰喊，你邊有人咁樣問㗎？喊你咪問，就會關心下自己女朋友㗎嘛，佢哋唔係㗎，即係就會話都唔知你喊咩咁樣，跟住我就會反駁咯，我就話喊就係喊㗎啦，想喊就係喊㗎啦，邊有話唔知喊咩？因為要啲咩要喊嘅啫，我都唔想喊㗎。係咪？其實喊冇人想喊嘅，咁但係就後尾啦。其實我係一個我朋友都鬧過我嘅，即係一有愛情咧就成日圍住人哋轉，但係其實係自己一個嘅時候咧就明明就可以自轉咯，過得好好。係啊，以前啲男朋友都好衰，有好過嘅。一開始其實都好好嘅。一開始你知㗎啦，啲男仔咧，一開始你喊嘅時候，佢真係好緊張㗎嘛。一開始就話做咩喊啊？做乜流？即係你就流一滴眼淚咁樣流咗落嚟，跟住佢都會問點解喊啊？你做咩喊啊？咩事啊？但係當耐咗嘅時候，其實佢哋係好快就覺得好厭咯。既然你係，我都覺得處女座係好眼淺嘅。其實我都係好信星座嘅，我係一個星座
其實你哋唔係應該會好明白咩？點解你問翻我轉頭嘅？因為佢哋需要嘅男仔需要嘅唔係一個媽咪，係需要一個除咗新鮮感之外啦，同埋需要，我覺得需要佢哋唔會想有一個時時為對方着想嘅人咯。我覺得可能我以前識嘅都係好細個啦，同埋佢哋係好快就冇咗新鮮感。我本身就係一個，因為我係土象星座，我係一個算係幾悶嘅人，即係可能你一開始識我覺得，原來你係咁有趣嘅，咁但係有趣完啦，但係其實都係一個好普通嘅一個過得好平淡嘅一個女仔咯。咁我日日如果唔使返工嘅日子啦，我就真係會想喺屋企啦，或者同朋友一齊，同男朋友一齊都 OK 嘅，即係可能去下邊度啊，但係唔會話有啲咩去新嘅刺激啊。我唔知點樣講，我覺得我係一個好悶嘅人嚟。你又諗下，我有3隻狗，我又必須想同佢哋一齊，我唔想成日都冇咗，掉低咗佢哋，所以就變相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好悶嘅人。Hello，同埋我自己係一個冇乜安全感嘅人，我係一個都算係幾脆嘅人。我會即係如果一齊咗啦，真係一齊咗啦，我會擔心對方，因為我自己會俾好多安全感人哋，同時都會希望對方都會俾多安全感我。其實我而家嘅擇偶標準係希望對方會諗我嘅感受，照顧我咯。Hello 哥哥，有台灣嘅粉絲嚟咗啦。Hello 威文，都係㗎，就好似其實如果唔係同屋企人去旅行啦，如果係自己啦，或者係或者同朋友啦，我都會希望可以再去多次我曾經去過嘅地方，就算去旅行都好啦。點解 I 人就唔識煮飯啊？我識煮飯。其實我而家都想逐步咧去多啲變 E 啲嘅，因為我覺得 E 啲就會可以冇咁尷尬咯，同大家相處嘅時候。咁我就都會學下點樣去同大家去傾偈。咁希望大家都會熱情啲啦，對我熱情啲，我就會慢慢融入到啦。因為其實我係比較慢熱啫，當真係識得耐咗啦，其實我都好多嘢講嘅。最拿手係咩菜？其實我係中意煮啲我自己中意食嘅嘢咯。辣酒煮花螺啊，羅宋湯啦，跟住同埋我好中意食自己煮嘅榨菜蒸牛肉，因為出邊食唔到嘅呢一個榨菜蒸牛肉。要啦，咁鬼咁怕醜，其實我真係好驚啊！有陣時大家叫我去打招呼，同啲前輩打招呼嘅時候，其實我係好想，但係我又覺得人哋同我又未去到咁熟，跟住我就唔敢。所以其實大家有陣時多數都見到我，即係如果去啲可能大好多人嘅場合啦，我可能都係自己一個坐喺度啊，企喺度啊，就係因為我真係好驚，同我唔想大家咁尷尬見到我。你可以係啊。羊腩煲唔識啊 ，Hello， 我都幾中意食羊腩煲。我屋企人嘅朋友呢，就係我上次推介嗰間煲仔飯啦，喺元朗。咁大家如果想食呢個煲仔飯呢，一定要記得打電話去預約，同埋佢哋係有羊腩煲食嘅，好好食嘅都係。我姨姨啦，同埋我契爺佢哋都好中意去食。近排你遇到位好好嘅前輩契爺，係咪 Uncle Bill 啊？Uncle Bill 咧都係我一個契爺，跟住咧同埋雖然啲人成日都話唔好成日都話叫一個人去做契爺咧，但係佢哋其實真係好好。
我有兩個契爺啦，一個 Uncle Bill 啦，一個就同 Uncle Bill 由細玩到大嘅一個契爺啦，同我姨姨係我姨姨嘅丈夫啦。跟住佢哋兩位都係好好嘅，佢哋可以話係我覺得我人生中遇過最好嘅一個男人，好慈祥啦，好溫柔啦。大家認識嘅 Uncle Bill 都係啦，慈祥啦、溫柔啦、認真啦、努力。因為我即係唔係 Uncle Bill 啦，另外一位契爺咧，佢雖然即係佢係日日咧都佢係白手起家嘅，跟住同埋佢日日都差不多4點零5點鐘起身去工作，我覺得哇好勤力。我都希望可以參與 school tour 啊！嚟緊今年咧，希望會有得參與，有份參與 school tour 去演唱俾大家聽，因為我覺得大家應該都會好中意我嘅《我們的完結篇》啦，同埋仲有我嚟緊嗰2首歌。Hello Gary， 係啊，我住元朗嘅，我係元朗國嘅人。呢樣嘢應該係可以知得嘅，呢樣係眾所周知嘅。我諗呢度有好多人入嚟，又有好多人走咗。我再播多13分鐘咧，我6點3左右就落播啦。因為咧，我今日約咗嫲嫲食晚飯。前排佢話個電話壞咗，買咗個新嘅手機，好平嘅手機俾佢。因為我前排咧有2個嗰啲美食節目啦，拍完之後有少少報酬啦，跟住就買咗個新嘅手機俾佢啦。其實佢都講咗好耐㗎啦，佢就話佢手機壞咗好耐，咁我就買俾佢啦。會，當然，我應該會喺年中吧，會搞啲 fans 嘅活動，咁希望大家都踴躍參與。因為咧，大家都知我而家個 fans club 唔係好多人啦，咁我亦都希望遲啲可以搞一個真真正正嘅 fans club 啦，去俾大家去應援。咁希望多啲人先啦。我都準備咗好多小禮物去送俾你哋。因為我覺得老人家佢就算以前咧，因為佢以前係好偏心我細佬嘅，但係依家我細佬都唔理佢啦，跟住加上好多孫都唔理佢，我就覺得佢好慘，所以我係唔見得人哋慘嘅。即係可能我又見到個狗仔好慘，跟住我自己又冇愛泛濫，跟住我又覺得嫲嫲慘，跟住我又想多啲陪佢，但係其實我覺得係好難 balance 嘅，因為嫲嫲同婆婆都係好需要人陪啦，跟住我又覺得我好似陪嫲嫲多過陪婆婆咁，跟住我又自己又好煩惱，所以我希望之後多啲時間我都會多啲陪佢哋啦。嚟緊月尾我嫲嫲我婆婆都生日。會啊，會繼續搞 fans meeting 啊！超級多謝你哋嚟參與啊！嚟緊都一定會搞，咁就希望再多啲人啦，因為上年都唔係好多人，咁希望每年咁樣去多啲人啦，咁我就再準備多啲小禮物送俾你哋。點解你會覺得我周圍好多男仔？其實我真係唔多，我唔係好多朋友。依家講多啲自己想講嘅嘢，其實都係，我都覺得係。同埋我覺得你哋了解我嘅機會好少，所以都會想開多少少直播啦。跟住同埋嚟緊我都會開啲直播咧，係同阿堅啦一齊去合作去唱歌俾大家聽，或者有陣時希望都可以有 busking 啦，跟住就唱多啲歌俾大家聽咯。因為其實我係真係
好中意唱歌，而且我係覺得我自己可以表達嘅方式就係唱歌。咁我希望大家會中意聽我唱歌，我都會努力啲練好啲把聲，照顧好啲把聲。因為聽下我今日我都喺度有痰。其實我女仔朋友咧都唔多嘅，以前可能都多嘅，但係都係啲唔算係太真心啦。跟住同埋都有啲男仔朋友嘅，但係就又唔係話去到好 friend，但係就佢哋都算錫我嘅，因為其實我識嘅人之中咧，好多人都好錫我啦，都包括 Raymond 啦，跟住同埋係啦。好多人都好錫我嘅，我識嘅人之中咧，好多前輩、好多朋友都係好錫我，因為係啊，因為佢哋覺得我好笨啊嘛。你知唔知我嗰日喺銅鑼灣啦，跟住揾阿堅 rehearsal， 咁我要 rehearsal 上水廣場嘅一個 show 啊嘛，跟住咧我銅鑼灣我真係唔識路，跟住咧我就一路行啦，跟住佢就係咁擰住面，佢同阿 Brian 係咁擰住面，跟住我啱啱望住佢哋，心諗做乜係咁擰住面啊？死啦！跟住我心諗應該係我自己行得太慢，佢哋驚唔見咗我咯。跟住我就行快啲，我話你哋唔使咁驚，我有見到你哋嘅喎。跟住佢就話：哇，你真係好小妹妹啊，好驚你唔見咗。佢哋咁樣講，佢哋兩個啊，同埋包括阿堅嘅女朋友都喺度，阿堅嘅女朋友一齊咁樣望翻轉。遲啲咧，我就會跟阿堅嘅女朋友咧去學呢個古箏，希望學得識啦，希望學得好啦。因為我問佢女朋友啦，問小穎，佢女朋友叫小穎，跟住我問佢：你學咗幾耐彈到咁犀利啊？跟住佢話：都30幾年嘅咯。跟住佢唔知，我唔記得咗佢30幾年定20幾年。跟住我嚇。學咁耐先至可以學到咁樣，我就話我邊有咁多年啊？點識阿 Rock 啊？又兜翻去到，我好驚啊！其實我好驚講佢啊，因為佢啲粉絲好惡。點識佢係其實我哋第一次見係 J Music 嘅。Can you sing something live now？ 好驚喎！而家唱咧，佢哋咧喺度錄咧，我驚走音啊！唱一句。我唔敢。死啦！依度咪挨到依家都唔敢做任何嘢啦。咩叫爆日歲數？哦，係咩？阿堅其實阿堅同埋小穎佢哋都已經一齊咗好多年㗎啦，所以你哋唔使擔心我，放心。佢唔會好中意我，但係好錫我，佢哋真係好錫我，佢哋兩個都好錫我。好啊，因為我遲啲咧就會係啦，你哋密切留意啦，因為我遲啲會揾埋阿堅啦，去幫我彈吉他，咁我就一邊去唱歌，咁就開 live 俾大家睇，唱俾大家聽，咁希望大家一定要好好咁聽我唱。你哋好關心呢個電話嘅來源啊，其實我驚你哋會嬲喎。我驚你嬲佢喎，其實你哋可以嬲佢㗎，唔係我同埋阿 Rock 咯，我哋係有一個中間人，又係咪一個咧？一個定兩個咧？因為其實佢公司啦，同埋我啦，咁我之前唱《歡樂滿東華》㗎嘛，咁我哋就一齊去咗一個慶功宴，跟住就
係啦，咁我哋之後有個 busking 啦，去合作啦，跟住同埋佢都有同另外一個導演好 friend 啦，跟住就大家一齊喺度講嘅，所以就識咗啦，即係有佢，咁佢都係好好嘅，佢係好好嘅。嗰個中間人唔係阿 Rock，係中間人，唔使嬲佢。咁係啦。咁多年都覺得你好聽，係咪真㗎？但我覺得咧，以前咧我係雞仔聲啲，但係依家咧，我覺得我把聲越嚟越沉。自從中完 Covid 之後，跟住我就覺得自己把聲沉咗咁多嘅。好似唱《請不要走》嘅時候啦。唉，其實我都好想唱嘅，但係我呢排又感冒咧，又喉嚨痛咧。你諗下，我依家咧成日喺度咧，就係啊，夠鍾意去同嫲嫲食飯啦！你哋係咁講嘢，搞到我好想回應你哋啊！同埋咧，我要講佢咧，因為佢要電話過電話嗰啲資料咧，唔知我自己都唔識整，我係一個電腦白痴啦，手機白痴啦，跟住咧就要帶佢去嗰度咧去搞部電話，帶佢去間鋪度搞部電話。多謝你哋嘅支持啊！我係隱藏 fans， 你可唔可以唔好隱藏？可唔可以多啲線下嚟到支持？我問嫲嫲開 live， 我覺得佢有表演欲㗎。其實我覺得佢肯㗎，但係算啦。我陣間我都唔知同佢食咩好。我希望佢，因為我而家好飽啊，而家咩都諗唔到啊。啱啱食完個餐2人餐嘅嘢，哇，勁多嘢食，飽到死咗。記得 save life。哎呀，點解轉咗個 filter 嘅？我唔 save 啦，呢個你哋講多次入嚟噶嘛，唔使 save 啦。你截圖啊，你截圖。我最中意其實一定係香港啊！我好中意香港啊，跟住係韓國、日本啦。因為香港冇天災嘛，所以我好中意香港。我想世界和平。我記得我之前喺台灣度做就台灣咯，香港同台灣我都好中意。我之前喺台灣上嗰個綜藝啦，跟住都喺度講，因為我係生日，跟住佢邀請我上，我講埋呢度啦。跟住佢邀請我上啦，跟住佢問我有啲咩生日願望啦，哪一個？跟住我就話我希望世界和平。唔知啲人係咪都會好記得？其實我 IG 都應該都有嘅，你哋碌下咧都應該會見到嘅。嗰陣時候仲箍緊牙。把聲磁性咗好多。係啊，我病地，但係其實我仍然都係咁，我仍然都係可以好高音嘅。哇，好靚女啊！我發覺我啲朋友真係冇得頂啊！Hello，我要下播啦，大家記得繼續密切留意下我嘅 IG 動態，我隨時都可能會開 live 㗎。我記得你啊，但係我要去同嫲嫲食飯啦，拜拜，拜拜。